如果話我係一個好好際遇嘅 artist， 咁我又覺得誇張咗啲。算做不俗㗎啦，咁同埋一個人一定要知足咯。咁但係滿足之餘，我覺得不能夠讓自己嘅步伐停落嚟啦。咁一定要繼續爭取自己認為可以爭取到嘅成績啦。咁同埋人對自己冇要求嘅時候，咁就會將個工作效能會降低咗。咁所以其實我裡面其實對自己嘅要求係不停嘅。咁不過喺要求嘅同時，我亦都識得盡量去舒緩自己嘅心情啦。咁盡量喺每個工作裏面都得到多啲嘅開心。回頭再看我的璀璨，沉重活在迷惘。咁成日都好希望可以突破呢個框框嘅時候，咁我覺得都係時候喺自己歌路或者形象上面有一個創新咯。藝人其實好多時真係可以俾到好多幻想或者夢想俾觀眾啊。咁我哋呢一行其實係好 sell 嘅一樣嘢叫 fantasy。咁所以好盡量希望喺每一次見觀眾嘅時候，都希望有一啲驚喜俾觀眾啦。咁所以由當時開始都幾鋭意，希望喺每一次台上表演嘅時候都可以配合到唔同嘅形象啦。到咗後期，我覺得人始終會攰攰地同埋厭厭地，咁所以最近自己嘅形象都係趨向翻比較 basic 啲咯。不必裝蠢，做女人不應甘心去作花樽，把握青春，齊踢走保守理論。我覺得唔刻意玩形象，其實都可以話係一個形象嚟嘅，因為你會用一個最真嘅一面同觀眾見面啦，或者用一個唔係太誇張嘅形象同觀眾見面，可能會得到另一批觀眾嘅支持添。我諗我而家走嘅所謂形象都係比較近似翻我自己嘅嘢啦。我諗都不復以前咁勇咯，整條 Nike 尾啊、羽毛 bra 咁。受你的照料，別人怎講亦不緊。我諗我同安仔嘅關係都唔微妙㗎啦，我諗大家都知道究竟裡面係發生緊一件咩事啦。但比戀愛更精彩，是超越表面的恩愛，沒有別人如此相愛。同 Edmond 大家叫做差唔多同期出身啦，咁同埋同佢真係個朋友根基打得好穩，因為大家都係從開始出道到依家嘅啦，都有成10年8載嘅友情啦。即係一句講晒，我覺得友情係好需要時間同埋一啲事件嚟到考驗咯。獎項帶俾自己嘅快樂其實真係好短暫嘅，因為獎項雖然帶俾人鼓勵，但係亦都同時會帶俾人壓力嘅。作為一個歌手，大家都好明白獎項裡面究竟係發生緊乜嘢一回事，咁但係外間人可能唔係好明白嘅，咁唔明白或者傳媒亦都時時好鍾意用呢啲咁嘅頒獎典禮做一股好似好惡性咁樣競爭，我諗種種壓力係源自呢啲啦。即使怪聲嘆氣，還要當趣味，再沒更美味。所以喺未來日子，我唔會刻意希望喺樂壇上面再攞到啲咩更加犀利嘅獎項啦，反而我希望喺自己音樂嘅路途上面有更大嘅進步。其實都可以抽少時間停下來，欣賞下四周圍嘅風景，欣賞下自己努力得翻嚟嘅成果啦。咁但係
欣賞風景之餘，亦都要開始諗一諗下一步應該係點樣，諗一諗下一個計劃應該係點樣去實行咯。熱愛島有熱愛草，熱愛草做熱愛土，熱愛寶塔，熱愛花枝，熱愛變碰到。讓我飛往熱愛島，願我快樂似天高，盡快將我熱愛給世上廣佈。99年 planning，繼續出碟啦，因為續約咗唱片公司都要繼續出碟噶啦。可能我耐冇打快歌啦，咁反而係呢隻碟裡面有一隻快歌真係好想 hard sell 俾大家聽下咁啊！嚟緊新唱片裡面係第一級嚟嘅，叫做懶理啊，懶係懶惰嘅懶，理係理會個理。咁呢一隻歌係其實係寫咗好多娛樂圈人嘅心態，就係話當你面對一啲唔好嘅消息或者唔好嘅新聞嘅時候，你應該用一啲乜嘢態度去面對，係會令到自己開心啲，而唔會俾一啲傳聞搞到自己好困擾、好唔開心咧。咁但係喺出碟之餘咧，我都會希望有一啲新嘗試。其實噏咗好耐㗎啦，話自己好想出書，咁其實已經準備就緒㗎啦。咁但係一直都冇話太着意去搞出版嘅事啦。咁所以件事都已經拖咗起碼半年。咁自己喺98年嚟講都係算係一個少少遺憾，咁但係希望呢一個遺憾喺99年可以即刻填補翻啦。同埋其實喺近年尾嘅時候都自己見過一啲導演啦，咁有啲導演都好希望喺99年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同佢有少少火花可以擦出嚟。咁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又可遇不可求。其實喺而家攞到呢啲咁嘅成就，我覺得都好滿足㗎啦。咁不過人望高處嘅，咁我都希望喺嚟年能夠開創更好嘅成績咯。